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Bright Lab，我係 Gloria， 我係 Julian。好，今次咧我哋又再嚟啦，今次到你咯喎，你介紹咯喎。係啊，咁咧，噔，好緊張啊！呢個係咩咧？知唔知係咩嚟啊？你一次唔知佢係咩嚟啊？呢只係 sloths，中文咧 sloths 中文係咩啊？唔識。佢次次都係咁嘅。sloth 中文乜奶啊？啊，樹奶，樹奶，奶。乜奶？一講咩奶我就識啦。佢咧係有樹奶定樹懶啊？樹懶啊，唔係奶啊。遮住先，遮住啲低能樣先。有顏料嘅，有顏料，有樹木，有樹木，有顏色，有畫筆，畫筆，係啦。有塊布嘅。估下啦，一陣間先啦，唔好咁心急啦。你呢個人幾多錢啊？我覺得啊，咦佢有木喎，真正木定假木啊？應該喂冇喎，你去買嘢都係咁嘅啫喎。我諗啊係啊， 2個半，兩個半。 2個半咯。睇下先，佢真係冇寫冇寫係咩係咪啊 wood 喎，佢淨係 tree trunk slice 喎，冇話 wood 喎。係啊，我唔知啊，總言之可能係假啦。咯，我覺得啊嚇。 2個半，大家估下你覺得幾多錢呢？可以喺我哋嘅 comment 度留下言嘅，玩下嘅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攞去啦，攞去啦。攞去。喂，呢啲其實好多人咧愛嚟做啲 ornaments 嘅喎，聖誕。嗱，其實老實講啊嚇，我哋咧係冇買嚟玩過嘅，係真係第一次嘅。我咁所以全部都係我真係唔知點玩法。係不過就大家試下啦。before that 我都同你講啦，即係喺開之前。係1蚊2毫半啊！ OK 喎，咁大塊 pine wood，如果佢係真係 wood 嘅，係啊，好啦，其實咧某程度上咧，我有少少咧，即係，但佢個 package 好似比較唔係啊，係我哋衰啫，我甩咗啫，咁所以我都黐翻佢嘅。唔係，但係你記唔記得之前嗰幾集咧，你咪有講到話人哋有啲 instruction 好靚又彩色嘅，啊佢呢個冇喎。我唔知，我未開。佢呢個好似冇。都有塊布嘅，塊布嚟做咩？唔知，我又要估下佢喺度做咩啦。佢有寫有啲咩 include 嘅，即係3塊。喂，但係佢咩都冇講嘅話咧 paint pots， 跟住我哋點解咁樣嘅 felt， 佢真係有 felt squares 嘅喎，但係佢冇 instruction。冇啊，佢咁樣噶啦。我冇跌咗佢個 instruction 啊，但係我真係唔知啊嗱，有一塊佢有得黐嘅喎，係咪啊？佢有個我甩咗唔通冇喎，冇喎，嗱佢呢度有寫有啲咩 ingredient，大件事啦，唔通我真係甩咗啊？唔係啩？唔緊要啦，但係個問題係咧，我想知咧，咩嚟嘅？我攞嚟做咩啊？即係有一塊啡色嘅布啦。另外有張白色嘅，呢個唔係布，呢個叫咩布啊 ？felt 咯，絨，即係絨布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出邊坊間都有得賣，同埋有塊木嚟嘅，真係唔明佢真係木嚟嘅，同埋畫上去。其實咧，係咪正常咧係要剪咧咁？你明嗎？嗱，真係咧好live 嘅，其實我真係未玩過。但係我都係唔會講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咦？咁其實我想問下啦，如果你可以剪咗，即係我就係諗住做呢一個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如果你都剪呢個，仲使乜油啊？咁佢呢個顏色愛嚟做咩咧？佢有冇黃色，有冇紅色嘅喎？我唔知啊，我而家好 confused 啊。哦，黃色就可以畫隻眼。我知啊，咁紅色做咩啊？紅色唔知。咁黑色係咩啊？係咯。咁啡色做咩啊？呢件事好特別喎，不如你剪咗佢個大件事啦，要我咧空想去剪咧，有少少難度啊！嗱，呢一個咧係0至3歲嘅小朋友係唔玩得嘅。可唔可以借多支筆嚟啊？可以。我咁樣幻想咧，不如你跟住去剪啦。係啊，但係我想有支筆咧，我會有少少信心咯。阿媽媽，我真係唔得啦咁樣。
佢咩都冇講㗎喎，我又冇跌咗張冇跌嘢啊，正常。好天馬行空嘅小朋友做，你要再講一次啊係冇問題嘅。入翻嚟再講一次。我話即係如果呢啲嘅 craft 咧，如果俾一啲好天馬行空嘅小朋友咧，係冇難度嘅。但係咧，如果有啲小朋友或者有啲人咧，佢係好需要跟 instruction 嘅話咧，咁就會到時就會停咗喺度啦。我是但畫過，咁我就一半半嘅，一半我就會即係都會想去有 instruction 啦。at least 你知佢做咩，同埋你知佢點樣用喂，呢啲同埋 materials。同埋咧，你係要有預備咯。係我唔中意啊！嗱，對上嗰集咧，我哋玩 clay 咧係乜都唔使預備嘅。冇錯，除咗係隻眼會自己甩咗落嚟啦，係咁可能就要知，就可能就要咩啦。咁都有一啲物料，我哋曾經去好難剪啊！係啊，會唔會發布問題咧？都會嘅。不如我剪。我又可以唔使做啦，嗱，其實咧咁樣就可以俾人哋做噶啦啲嘢。係啊，佢一話乜都唔識就得噶啦，唔識大晒噶嘛。梗係啦，小朋友我哋而家千祈又唔好學啊，知唔知啊？唔關事嘅老師。小朋友嗱，千祈其實我都唔知好學。㗎，佢隻眼喂，其實點解是但啦你會剪到咁咧嚇？其實把我都唔鉸剪係點知用啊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咁㗎。同埋咧，我唔而家喺度畫緊佢啫。嗱，佢又冇叫人哋，唉，咁咯。唯有 OK 喂，你剪埋呢我個哋畫咗啦，嗱呢個我又畫咗你喂呢個嗰個啦。會太大咧。咦？點啊又好似係喎，又好似幫我係喎。修改下先。你幫我修改依個咯咁。嗱，喺你幫我剪緊嘅期間，我做咩咧？其實我好 concern 啊！當我買依包嘢嘅時候咧，我最 concern 係咩咧？佢啲顏色啊，因為咧，因為你教畫畫啊，你唔係會咧啊比較識啲呢啲嘢，會彈啊，嗱，乾啊，好明顯啊，乾真乾過我塊面啊！大件事啊！哇！我終於明白點解佢要俾呢啲嘢你啦！我終於明白點解佢收1個2毫半。真係唔得掂，哇！定佢諗住，哇！4個紅黃黑白一樣乾過我塊面同埋荷包，唔掂當。你俾支筆我都唔得掂，好彩你試下，你我有預備試下，我有水啊，我荷包有水啊，有水最緊要。嗱，而家 OK，咁我再剪埋。你剪埋啊！咁咧，我嘗試去玩佢啲顏料。嗱，哇，真係唔得掂。得唔得啊？唔係，我試緊啫。嗱，佢最有黑係咩咧？我覺得佢俾支筆我咧，我覺得直呢樣嘢直咗2毫半係咪？係。哇！我試下游下佢個咩先。其實咧，佢如果都既然俾到個 felt 你，咁點解仲要俾顏料你唔咧？明啊，認真唔明啊，係咪啊？定係我要游落塊布度？我覺得係啊。如果唔係，你而家對眼點樣整出嚟？其實佢想做乜鬼屎嘢啊？真係估佢唔到啊！真係嗱，所所以以咧，齋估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咧，點解我哋要試咧，就係唔好以為即係1個2毫半就覺得哎是係啊，但啦，買翻去啦，買咁樣。翻去啦，好平啫嘛，係咪？喂，係啊其實平你唔好嘥錢啊嘛，同埋搞自己。唔好買咗啲垃圾翻嚟咧，係啊冇用咧。咁其實即係1個2毫半，2個2毫半啊，唔係2毫半都嫌多。 1個2毫半，計埋稅咪個半左右，應該係咯。哦嗱，我而家要加水，即係咧又要用水，仲要剪啦，仲要用埋鉸自己啲水剪啦添。鉸剪啦。咁之後咧，其實某程度上咧係有機會污糟嘅，搞到是但都。咁係咪你諗住而家？仲有個鼻啊？我幫佢，喂，你全部我試下啫。你全部將佢巨大化咗嘅，係我唔知。嗰塊嘢都冇咁大塊，你將佢巨大化咗。我而家幫佢將。同埋咧，我想話咧，如果我游落去塊布度咧，佢係咁樣都化開嘅。哦，係喎，
可能唔係貨你油啊，係咩咧？其實點解要俾呢一個顏料你咧？我唔係好明。我都唔知啊，係咪？算得個幾啊？我俾佢玩咯，我唔覺得我係玩緊，我覺得我係俾佢玩緊。我覺得係啊，冇錯。嗱，認真佢俾白色我理解。如果我唔用布嘅話，咁你俾個紅色我做咩啊？紅溝黃都係變橙嘅，都唔係變啡㗎。咁所以我理解唔到點解佢唔俾啡我咧？如果佢俾啡色我咧，我覺得 make sense 啲嘅。不如我黐咗先好嘛？好，佢個 package 佢寫住有貼紙但係冇嘅，好錯啊成件事。喂，如果喺部相機度睇咧，離遠咧係幾似噶，我都覺得幾似嘅。但係咧，咁係因為我哋整得似啫，會唔會？都係好彩我哋嘅合作成功。我而家整緊佢嘴啊！哇！我諗住用黑色㗎，不過算啦，你整咗好好啊，係黐咗㗎啦。未哦，我諗住俾咗你睇先。好啊，好好，我十分滿意。我哋開始而家好。咁你覺得暫時嚟講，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睇你嘅感覺應該麻麻地，係嘛？佢啲顏料如果個幾，你真係冇 expectation。嚇！但係乾喎，唔係啊，就係話因為個幾咧，你真係唔會有期望㗎，真係。其實我買嘅時候我都喺度諗咗好耐。喂，佢係咪慢真係 work 㗎成件事？我冇得退貨㗎喎，有機會，因為啲好似呢啲咁嘅地方係冇得退貨，以我認知。嗱，黑色咧就上唔到個黃色嘅，因為咧呢隻黑咧有少少唔知做乜。乾啊！係啊，睇，OK，俾觀眾睇，佢條眉咧好深色，好似人哋紋咗眉咁。知唔知紋咗眉好搞笑？紋咗眉嘅咯，喂，或者粗眉，咦？點解佢變咗粗眉？因為呢個爆開咗啊！佢變咗粗眉。唔想㗎，唔好玩啦！佢唔係嗱，平時咧 Gloria 畫畫唔係咁樣嘅 ，OK？仲衰啊！但係你不斷點水喎，你不斷點水唔係啊，因為冇辦法啊，佢唔上嗰啲 brush 啊，好佢啫，哎呀，真係好鬼事，唔係咁都要整靚少少嘅。我覺得咧，好似用緊未瞓醒咯墨水筆去油啊，紙毛筆啊，紙毛筆都 OK 啦。不過我頭先我加咗油咗少少落去，唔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喺個叫做相機面前咧，其實係 OK 嘅。即係如果咧我近睇咧就搞笑咯，但係個幾咧佢又做 live 啦，好可愛。阿 Julie 係好可愛嘅嘢。唔係啊，因為唔近鏡咧睇唔到啊嘛，而家睇唔到。你有冇話 P 字咁啊？微心個1.2毫半咧，其實我覺得塊木咧係值嘅，我就係話咯，塊木值，塊木一個值嘅2毫半，同埋再加埋支 brush 咧係值嘅。啊，呢個桶唔係㗎嚇。但係你會，不如我哋咁樣講啊，你會唔會買啊？即係如果你知道我哋咁樣樣，你會唔會建議人買啊？唔會，我唔會咯。係啊，唔會，呢個係我覺得唔成功嘅。唔會。係啦，第一件事佢啲 paint set 已經乾晒啦。係。咁第二件事，我要剪啦。咁我應該正常，我冇跌咗佢個 instruction 嘅。係。咁冇 instruction 因為你冇之下咧，開㗎嘛。係啊個，我 package。應該係冇咯。即係 I mean 我冇跌啦。咁但係咧，變相你冇 instruction 又唔知做咩咧，仲要去揾膠水黐落去咧。我就你要提供咗好多 extra 嘅工具，唔係，同埋我唔去做呢一件事。係啊，同埋我唔明咧，我哋咪頭先喺度 figure 緊，點解你又俾布我啦，又俾白色我啦？咁你想我油啊定係剪咧？定係其實你想我去諗點樣做？點樣做咧？
即係呢個幻想空間好大。係啦，咁但係1.2毫半咧，只不過值咧就係值去買 material，係啦，即係買個 material 咧。 felt，你知唔知其實買呢啲 felt 係好平嘅啫喎？係啊，但係你一沓嘅喎。但係你加埋，我唔好講呢啲 paint 啦，拜拜。係但係呢一兩樣嘢，因為塊木我覺得都值嘅，因為咧可以墊杯。唔係，其實可以搣咗呢個佢咧，人哋咧上邊畫畫咧，唔係啊連個墊背咯，你玩嗰啲花咧，之後係再加層嗰個叫做咩啊？可以透明膠咧，係咁又另外一樣嘢 Eraser。唔係咁呢塊嘢咪1.2毫半咪值咯？唔值啊！1.2毫半，我覺得好貴啊！去出邊街執都唔使。唔係啊，當個仔玩完之後，個仔女玩完之後，用完就劈，唔係，但係劈幾真住咁咯。嘅，呢塊木係幾靚。係啊，我覺得塊木可以 reuse 嘅，係係啦，但係就唔係即係呢個咧咁樣。拜拜。係反轉都 OK 嘅。冇，你要攞去用啦。好啦。好我哋啦今次又好快完成啦，冇錯就可以完成咗呢個呢個樹懶，樹懶樹懶，樹懶樹懶，樹懶啊！我發現咧，讀多次啊，樹懶，樹懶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係有嗰啲叫咩話懶音啊，係啊，所以樹懶應該俾人鬧爆。樹懶，樹懶，好啦好啦，記住要做啲咩啊？ ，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玩其他嘢啦，或者係教你哋更加唔同嘅嘢，更加多唔同嘅嘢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